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周仔啦。今日嚟食呢間 New Rochelle Diner， 我後邊嗰間啦 ，New Rochelle Diner 啦，呢間。OK， 就係呢一間 New Rochelle Diner。OK， 周圍環境咧就係咁樣嘅啊，呢個就係呢間啦，我哋一陣入去啦。OK，New Rochelle 嘛，Diner 嘛。Alright， 就係呢一間啦 ，New Rochelle Diner 啦。呢個攤叫 New Rochelle 噶嚇，隔離有 Home Depot 啦。咁啊，再落去下邊嗰度咧就有間Costco 嘅Home Depot。呢度周圍個環境就咁樣嚇。New Rochelle。OK， 哇，好靚喎，全部係玻璃嗰啲咁嘅裝飾喎。啊，入去食關餐先。OK。哇，好勁！哇，好犀利！哇裝飾得好靚啫，係咪？一嚟就俾個 lunch menu 啦，好犀利！lunch menu 啊，睇有咩食先？好犀利啊！哦 ，lunch menu。睇下呢個先好啊！呢個真正嗰個，哇！呢個仲勁，呢啲早餐嘅應該，哇！呢都 OK 啦，好多嘢食。好犀利啊！我杯咖啡飲嘅時候，呢啲 lunch 後邊個底嗰度仲有。呢間就哇好多好大啫！呢間嘢哇幾犀利。咖啡到啦，杯咖啡睇下先，有杯咖啡先 ，OK 喎。Thank you。啲湯過嚟啦，哇，好犀利，有個湯，哇，雞肉。西芹、紅蘿蔔，哇！啲包啊呀，免費嗰啲包跟埋嘅，喂，犀利！呢一包，你睇，犀利！牛肉啊，呢一哇都好多下啲，哇都好勁下喎，任你食啊！3個呢啲包，呢條唔知咩嚟嘅，咁樣一樣 ，OK。好犀利！呢個咧就係卡讚嗰個蝦，嗰啲紅椒擺喺啲飯度，應該都幾好食。咖啡已經整多杯啦，個湯啊飲咗少少，不過啲包俾我嚼晒啦，跟住食飯啦。有啲飯先，隻蝦，哇，幾大隻啊！你買喎？不過好熱，哇，好熱，3克，真係熱。哇！紅椒有少少辣喎。
唔知係咪啱啱出鑊啊？又熱又辣咁樣嘅，哇！犀利！啲飯穩陣，有啲青葱，有啲洋葱粒，啲隻蝦，猛食猛食啊！飲麥雞湯穩陣啲，太過熱。冇咁熱哦！第一次食就食到出咗汗，試下都好。哇！第一次食嘢食到出咗汗嚇，真係，唉，都 OK， 乜都試下。啊 ，OK， 哇，真係。犀利，唔錯，啊，點解咁多？啊，唔食啦，真係搞唔掂，浪費咗啦，冇咁要，搞唔掂啊！啲葱啊，啲蝦俾我食晒，不過其他唔食得啦，冇辦法，算數啦。搞唔掂，啱啱啲汗先穩陣，唉，焗咁先。哇！喂，唉，真係搞唔掂，唉。飲杯咖啡嗰陣，25蚊。OK， 25蚊。唉，有睇峨眉師姐啦，哇，好犀利！